啱送去國家嗰啲，啱啱翻嚟。頭先個學生，第一個學生係咩名啊？阿龍嗰隻。嘢冇過電啊！阿龍掹波㗎嘛？掹個電腦插佢，掹個電。紅仔收到喎，唔得喎，後邊。唔得。收到咩？我驚我唔記得俾你啊嘛，我俾咗你先啦。得唔得？入波嗰個下就錯咗啲，一波兩波捉咗啲，再多啲，兩條多啲。仲要多啲人。因為佢嗰個係後波嗰位，我咧喺順住嘅呢個，拍得太過啦嘛。呀！呢條都食到啲。得啦，差唔多啦。哦，呢條都係啊，有冇收到啲啫？識字。